Hello， 大家好，我係小雲啊。咁今條片咧就係講2015年最中意用嘅護膚品。咁上一條片化妝品大家睇到未先？未睇就快啲去睇埋佢先啦。咁好啦，咁今條護膚品篇咧就應該比化妝品少好多嘢嘅，因為其實咧護膚品對於我嚟講咧，其實我最想要嘅功效都係保濕同埋保濕，冇錯啦。咁冇乜特別話一定要咩美白抗皺，我都知道咧。其實新嘅一年咧又老一歲㗎啦。其實咧係 feel 到自己啲皮膚咧係開始好傷心咯。即係講到呢一個問題，女人講到年齡嘅問題就會特別之傷心。冇錯啦，就喺皮膚上面嘅彈性，你會覺得好懷念中學嘅時期啊！真係咩都唔使搽都非常之好咯。你會越大會越有呢種唉好傷心嘅感覺，冇錯。咁但係今年咧，我都係最主要都係保濕。其實保濕係最基本最需要嘅。咁好啦，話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 go。好啦，咁第一樣嘢講咗落妝先。咁落妝咧，我就有分開落妝水同埋眼唇卸妝液嘅。咁今年咧用得最多嘅落妝水咧就係佢 Love is Derma 呢一支落妝水嘅。其實我一直以嚟都想試 Bioderma 嘅，咁點解到最後嗰陣時會冇買咗 Love is Derma？ 好似係因為 Love is Derma 嗰陣時平啲，所以我就買咗 Love is Derma 嘅。咁呢支用晒啦，你見到得翻少少嘅啫。咁用埋之後咧，我就會用 Bioderma 啦，因為我已經買咗個 set， 買咗 Bioderma 嚟試，因為咁多人都話好用。咁 Love is Derma 呢個我都覺得好好用嘅。清潔能力好好啦，好乾淨啦，好舒服嘅。佢嗰種感覺抹上塊面度唔會覺得即係抹完之後你真係覺得係抹走咗啲嘢啦，係清潔得好乾淨啦，好舒服嘅。咁又係好好嘅設計啦，泵頭啦，方便啊，擺塊棉花上去撳就 OK 啦。咁到另一樣嘢咧就係眼唇卸妝液啦。咁其實上半年我最中意嘅眼唇卸妝液咧係 L'Oreal 嗰支藍色嘅。即係類似咁樣，就係藍色嘅，上面水油啦，嗰支係好好用嘅，唔揦眼啦，好舒服啦，卸得好乾淨啦，好快卸，揞一陣又係可以抹得甩㗎啦。咁除咗啲你話即係好頑強嘅 mascara 或者啲眼線咧，就要再需要啲耐少少嘅時間之外咧，嗰支咧都係非常之好落得。咁但係因為某程度上就因為嗰支太細支嘅關係咧，我覺得都用得頗快嘅。咁所以咧，我就下半年咧，我就換咗佢啦。呢一支咧就係 Bourjois， 突然之間唔記得個名點讀。係啦 Bourjois 嘅眼唇卸妝液啦。咁呢一支係我老師介紹俾我知，話呢一支好用嘅。咁我當初去買嘅時候，我記得我有同大家講過，係唔知一個價錢買就有3支，所以係特別平嘅，同埋係咁大支。佢係有呢個咧。佢係有呢個200ml 嘅，所以係非常之好用啦。咁其實我已經用完一支㗎啦，咁呢支係用到得翻咁多咯。咁仲有一支喺後備嘅，咁用完之後我都應該會繼續回購翻佢，因為我覺得佢又係好好用啦，好容易落妝啦，唔揦眼，真係唔揦眼。我真係試過攞太多份量，一揞落去咧係揞咗落隻眼入邊。但係都係唔揦眼嘅，非常之好嘅，好溫和嘅。咁大家因為我都係中意眼唇同埋面係分開卸嘅，因為咁咪方便啲。因為嗰啲普通嗰啲卸妝水真係比較難卸到一啲眼妝嗰啲位。好啦，咁講完落妝嗰方面咧，就當然講係洗面啦。咁洗面咧，今年淨係用過佢 Bioré 嘅洗面奶，呢一支係藍色嘅，藍色係溫和。藍色係極致保濕亮澤細緻，係啦呢隻。今年淨係用過 Bioré 嘅洗面膏啫，好好用，好舒服。洗完面之後唔會掹緊，有少少滋潤感嘅，但唔係話好滋潤啦。我係會用起泡網將佢起咗泡先至再去洗面啦。咁洗出嚟嗰種效果 OK 嘅，洗得乾淨嘅，唔會好乾。咁我對洗面奶嘅要求都係咁嘅，就洗得乾淨唔係好乾就 OK fine OK 㗎啦，非常好。咁跟住去到磨砂方面咧，今年咧都淨係用過佢，但係佢咧都用咗第2支嘅反而。頭先唔記得講，邊個咧呢支今年應該係用呢支係第6支啊，咁2個月1支差唔多啦係嘛？我同我男朋友一齊用，可能會唔會慢咗少少咧？唔知咯。咁跟住之後咧，到磨砂咧就係呢一隻啦。
聖雅夫杏子磨砂潔面膏。咁大家應該都知呢一隻㗎啦，咁我都係聽人哋介紹，跟住就買嚟用嘅。咁我覺得佢磨砂好舒服，佢啲粒子咧，其實你嘅感覺上係覺得佢啲粒子幾大粒嘅，但係磨上皮膚上面係唔痛嘅。咁我覺得佢嗰啲粒子係可以你濕咗塊面都再磨咧，其實都磨到嘅。但係即係因為佢啲粒子比較大嘅關係咧，我覺得如果就咁乾手乾面咧，可能會比較你磨上嘅感覺可能會比較痛啲啊，定係點啊？即係可能強烈啲啊嗰種感覺。就如果我覺得冬天咧，因為皮膚容易乾燥咧，我係會塊面有少少水之後再磨，其實係都磨到嘅。佢用完洗完面之後咧，你知啦，磨砂呢啲佢點都磨走你表面少少死皮㗎嘛，係咪先？磨完之後你係覺得塊面即刻滑咗，亮澤咗嘅，因為啲死皮即係去黃嗰啲嘢咧磨走咗你表面咧，你會覺得即刻亮白咗嘅。同埋洗完之後唔會好乾，真係唔會。佢呢個都好。即係洗完都係好舒服嘅，你反而咧覺得咧洗完之後咧，突然間嗰層死皮冇咗啦，啲皮膚好似咧喺嗰個 moment 咧打開咗之後咧，跟住之後就即刻保濕，事半功倍，正啊！你知咁好啦，洗完面之後咧就梗係到保濕護膚嘅程序啦。咁今年嘅護膚嘅第一個步驟爽膚水都係佢噶啦，都唔知用咗幾多支，我都揾唔到第二支好啲嘅，所以。咪應該唔係揾到第二支好啲，係即係覺得呢支好好用，又冇特登去揾其他嗰啲，呢個價錢又平又方便，度度都有得買，就係佢廣源良嘅菜瓜水。大家都應該見到我講佢109000唔知幾多7次㗎啦，咁真係好好用啊！真係好好用啊，又平58蚊有3支喎，3支喎，即係我唔係講緊呢一個款啊，呢個款係好似。呢個款好難喺香港揾到嘅，即係呢一種包裝，通常喺台灣先至有呢一種包裝。香港嗰隻係白色蓋嘅，即係白色樽身白色蓋，但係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咁點解我呢個樽係喺台灣買完之後咧，我 keep 住咧掹開佢個質咧，然後倒翻嗰啲菜瓜水落去呢一度咯。因為我中意用呢一個樽多啲，因為我滴出嚟嗰種感覺係舒服啲嘅。咁同埋點講咧？好保濕咯，好清爽又好好用。我冬天夏天都係用佢，冇轉過力任何一隻爽膚水。我試過有一次咧，自己修眉咧，唔知係因為我有啲好細嗰啲咧掹唔到咧，我會用剃刀咧刮一刮佢嘅。唔知嗰次係咪用力得就係刮損咗咧，好痛啊呢兩個位都。但係用佢咧濕敷咗10分鐘之後咧就降咗紅咯，因為我係痛到紅咗一笪啦。咁跟住之後用佢敷完之後咧係即時覺得舒緩咗啦，降咗紅啦，冇咁痛咯。所以我係超中意用佢嘅。相信好啦，跟住去到面霜嘅行列啦，我今年最中意嘅面霜嘅牌子一定係佢。極潤，冇錯啦！你見到我有粉紅色有白色，我其實夏天係用藍色嘅。大家應該睇過唔知邊一條蜜蜜清定係邊一個月嘅最愛啦。我係有講過嗰個嘅，嗰個係清爽型，我係夏天用嘅。呢個咧就係潤少少嘅，即係比清爽滋潤少少嘅型嘅。咁我就用完清爽型咧，就咁樣跨過去，好似跨過去秋天定唔知乜嘢。因為清爽型我係用咗2啱嘅。跟住就跨過去秋天咧，咁我就買咗呢一個滋潤，比清爽型滋潤少少嘅，就係粉紅色呢一隻。咁用完噶啦，吉咗，都係白色嗰啲 cream 咯，好好用嘅。清爽型嗰隻真係好清爽，好舒服，搽完就好舒服，有即係有啲嘢保護住咧，但係唔會立黐黐，唔會好辛苦，即係你知。香港嘅夏天係幾咁潮濕，幾咁濕立入㗎啦，咁嗰個搽完係好舒服嘅，但係你唔會覺得佢好似一陣風咁咯，佢都唔會嘅，佢都係有佢應有嘅條件喺度嘅。咁之後咧，我就用咗粉紅色啦，粉紅色就俾佢再潤身少少啦。咁都係嗰句好舒服，唔太立，清爽嘅，但係有保護性嘅。呢個粉紅色嗰個都好好用嘅。咁之後用完粉紅色咧，就開始去到凍再凍啲嘅天氣啦。咁我就諗緊咁跟住之後佢嗰陣時咧就出現咗佢喎，就係比呢個粉紅色再潤啲嘅，再潤多少少嘅。呢個係面霜嚟嘅，佢入邊咧有一啲咧維他命 A、C、E 3重抗氧修護粒子。俾大家睇下先，見唔見到入邊有少少橙色一粒粒嗰啲啊？
係啦，嗰啲就係可能佢所講嗰啲 A、C、E 嗰啲維他命嘅粒子啦。咁我覺得佢比粉紅色嗰隻再潤身啲嘅，厚身啲嘅，但係咧佢個滋潤性係高啲嘅。咁冬天我覺得搽佢都好正，好方便咯。咁好啦，之後就講到 mask， 咁有 cleansing mask 同埋普通保濕 mask 啦。咁今年嘅 cleansing mask 咧，呢隻都係有保濕成分嘅。就係佢 E-Pure， 真係好好用咯，我覺得。一包份量真係好多好多，你可以口口敷。咁我通常就敷9個字至1個鐘嘅，之後就會先話用刮棒刮走啦，再用清水洗嘅。敷完之後你會覺得塊面係滋潤咗，明亮咗，因為佢可能會有少少將你，因為佢都有清潔成分㗎嘛，佢有深層清潔嘅成分，佢將你啲黑頭呢啲位咧都推咗少少出嚟嘅，你可以揾啲針咧整走佢咯。咁同時間因為佢清除咗你面上嘅污糟嘢，你會嗰一 moment 咧係覺得明亮咗嘅。佢有保濕成分嘅，好好，我覺得我好中意用呢一個咯。我覺得呢一隻 mask 其實都偏貴嘅，佢係300幾蚊得幾塊嘅啫，唔知4塊定6塊。咁但係我都依然會買佢翻嚟擺喺屋企，因為我真係覺得佢個清潔力同埋保濕能力好好，我好中意用佢。有好多人都講過話用佢會敏感嘅，喺我身上冇呢一樣嘢，所以我好中意用佢嘅，同埋好方便啊！一包啫喱劈晒上塊面度做乜都得，佢又唔會跌落嚟啊！佢唔會跌落嚟㗎，佢好黐得好實㗎，我好中意用佢咯，正啊！好，嚟到最後一樣嘢啦，就係 Paper Mask 保濕面膜。今年要我揀一款最中意嘅保濕 mask， 或者最中意嘅 mask 啦，唔好話佢一定係保濕㗎啦，搣爛咗添。最中意嘅 mask 咧，一定係佢，非他莫屬㗎啦。整翻靚仔啲先啦，嗰陣就係呢隻 Sexy Look 嘅 mask。咁我要留低呢一個全球首創上保濕下拉提呢個字先。係啦，其實吉㗎，我用晒啦，冇晒啦，吉咗。咁我特登留翻個盒同大家講嘅啫，因為俾完嗰個字大家睇可以搣咗咯。咁呢一個 Kiss Me 唔係 Kiss Me 呢個 Sexy Look 嘅 mask 咧，我係幾時發現佢好好用呢？就係我2015年去完台灣翻嚟，我發現佢真係好用。我本身係中意用嗰扎 Love More 嗰扎 mask， 我本身係諗住過去大量數嘅，咁我就係買咗少少Sexy Look 嘅啫。但係我買翻嚟發現，我係中意 Sexy Look 多過中意 Love More 咯，真係好用，因為佢成塊面膜係黑色㗎啦，唔關顏色嘅問題，佢好貼面，好啱我面型，好保濕，真係好保濕。佢唔會水溜溜，唔會滴嘅，佢好舒服，個感覺好正。我覺得我今年我用最多就係 Sexy Look 啦。我有用過佢保濕啦，有用過佢美白嘅系列啦，我都係覺得好好用嘅，都係好保濕，好正嘅。近排咧就喺呢個莎莎見到新呢一隻。就係上保濕下拉提，就即係上面就好似普通 Sexy Look 嗰隻 mask 咁咧，都係黑色嘅，就敷到嚟呢度嘅啫。咁下面咧呢個位咧就係可以拉提嘅，就即係咁樣白色嘅，佢包到去咧下巴呢個位，跟住咧可以勾住耳仔嘅，咁就都係好多精華，入邊都仲有精華可以倒出嚟再敷。咁我覺得好正咯。如果你問我係咪真係有 V 面嘅效果咧，我又唔係好覺得好強烈嘅，但係保濕係真係做得非常好，非常之好。我真係超中意 Sexy Look 咯，所以如果我下次再去台灣咧，我唔會再掃 Love More， 我係掃晒所有 Sexy Look 翻嚟啦，因為真係好好用啊！好啦，一輪嘴就已經講晒所有護膚品嘅最愛啦，咁唉好辛苦冇氣咁滯啦。咁希望大家會中意條片啦，都係同上一條片一樣啦。好多謝大家2015年嘅支持啦，2016年會繼續努力啦。咁希望大家2016年都有個開心、愉快、美滿嘅一年啦。咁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咧，記住俾個 like 佢啦，記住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同埋 follow 我個 Instagram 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